我哋唔停㗎，你有冇袋住㗎？交波。嗰個咩兩邊啊？玩一輪先啦，玩一輪先玩分咯。你等啦，嚟。我哋猜波唔等㗎，嗱，哇咁得意嘅我哋。左手人嚟㗎，你左右手得㗎。你唔使等我㗎，唔使等我啊，唔使等㗎，我哋呢係玩個時間㗎。係啊，我哋咁多波啊，冇所謂啊。我哋嗰選玩到成地打波嘅，我哋友仔啊，起碼帶300波嘅咯，成桶帶佢嘅。我唔關你咩事啊，小李。桶帶佢嘅。我哋人除得閒有滿地下就係啦，咪地下波。喂，落曬單。嗰陣時個交唔係咁嘅。邊個交嘅？阿租喎。唔使睇我打唔打到㗎。我哋好多。打過嚟啊！冇嘥呢啲時間啊嘛，我哋玩。咁多波。你兩個一齊開波咯。我哋開始。咁你唔似我喎，我哋唔等喎。咁你整唔到你波兩個波。好難即係攞波啊！唔使㗎，開㗎啦！我哋打呢啲係開㗎。你個咩版嚟嘅？乒乓波版。唔係，佢有長三蚊膠。我唔識啊，我唔知啊。我唔識㗎。唔係長作膠唔同打法，唔係感覺上係大嘅。我先開俾你睇先啦。佢嗰塊板重咧，就點樣講咧？打啲波打翻細少少，唔係咁係啦。sorry，好在多波咧。所以呢一定要有翻自己嗰塊板，成打橫嘅。太斯文啦，小李。係啊，你開啲波俾我擋下先得㗎嘛。我係好心急嘅，我唔等人哋開嘅。嚟開。邊個叻啲啊？我諗右手叻啲咯。唔係啊，你兩個邊個叻啲？唔知啊。叻啲啊，小黎，我買小黎。小黎。因為我唔識睇嘛。係啊。呢球佢叻啊！呢球佢叻啊！佢嗰邊可以入呢個。吹咗啦喎，兩球。佢呢啲就二執啲啦。都我話。好嘢。嗰啲人碎嗰啲唔執。我哋打嗰啲教會咧，好多呢一波，個個都唔執波㗎，就即刻就開波㗎。所以我咁瘦。係啦，所以咪帶咗啲波唔使執。打咁多錢。哇！好睇啊呢球。咩好似佢真係，佢係有諗法嘅先喎。好緊張啊！咁樣睇出嚟。佢都開波俾我㗎。嗱，我哋呢啲打點樣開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識㗎啦都話。但係你呢個識咯，好靚喎。所以我話我唔識㗎啦，我求其開㗎啦。好快啊！你咁嘅質地。先生。亂嚟啊！靚啦 ，OK。你話係啊？係啊，啱啦。亂嚟啦！好波。好啊！好想人讚我喎。咁你係好在我中意我有人讚我啫。你嗰球係靚啊嘛？你明唔明？即係你打波唔係，哇！
要求我俾佢殺到。就係你嗰個頭整定咗。嗱，好叻！我 cut 咗嗰啲你打唔到嗰啲啊！嗱，呢啲我會 cut 咗佢㗎，到時殺我啲咧我會留翻㗎嚇。係乜嘢都好。我試過俾阿仔話佢專入喂高波，佢話等你冚。哎呀，OK。快上手啦！你講啦。未上手。呢下好嘅。仲有排啊！哎嗱，我哋唔講㗎，就已經開波啦。係啊。因為嗰日又搬咗落地啦，即係啲係啊。嗱，打埋啲啦，球俾你啦。咁就係有時佢嗰啲勁得滯。唔係你可以雙打嘅，呢啲就係我打雙打。係，俾你哋玩。佢唔好見扭到啊！買嚟俾你哋。嗰啲地板都係打乒乓波係啊，即係啲親妹交交。你哋，幾多錢啊？少咧？嗰啲啊，好快